啊係小燕姐姐啊，啊，可唔可以幫我同我老婆傾下？傾咩啊？佢依家俾我外母接咗佢翻屋企啦。點解啫？佢頭先呢喺醫院生咗 BB 啊，我都好冇癮噶。點解？好冇演啊，好冇癮啊！啊，吓？本嚟呢生 BB 係好開心嘅事，嗯但我外母呢同我講，想繼續同我老婆喺埋一齊呢，以後就要住喺佢屋企。獨生女嚟嘅咩？你老婆？佢有個細妹嚟噶，咁點解要住喺佢屋企咧？佢生咗 BB 啊，我講俾你聽啦。啊係呢個係吓？我屋企呢係淨係我一個仔噶，嗯我老婆呢仲有個細妹，啊我係娶老婆，唔係入贅過去噶嘛，我知道你邊度人嚟啊？廣西啊？廣西嚟噶，哦，個廣西一般都好少入贅嘅。所以呢我依家問下你啊，嗯，睇你聽晚有冇時間，我一起同我外母一齊上嚟傾下。你不如咁樣，你講下情況先至得噶。你問我聽晚有冇時間，你講下咩情況嘅？係咁樣噶，係。主要呢係我老婆準備生嘅時候呢，我細妹同我妹夫都係創業嘅，啊但佢要問我向我阿媽借30萬，啊，我阿媽手頭上冇咁多錢，咁冇咁多錢，你就想借咗俾佢係咪啊？佢係喺我嗰度呢調10萬俾我細妹，點知我老婆呢冇同意。唔同意啊？咁唔同意咪唔借咯？吓？佢呢只係呢講咗一大堆好聽嘅說話咯，佢又講話要生 BB 喎，又要坐月啊，仲有 BB 呢要教育費，總之話意思呢就唔借。唔借啊？但我睇你把聲咁，你都好老噶咯。你話你生 BB 真定係假噶？你今年幾大啊？我係移民嚟噶。二婚添啊？你仲？咁你老婆呢？我留婚嘅話。你老婆頭婚，你係二婚啊？咁你一婚有幾多個細路哥啊？有啊，冇得生啊，點離婚嘅話。哦，你冇得生，你先離婚嘅。係。哦，你冇得生，你係離婚，你個老婆一婚，你幾歲啊？你啱先話？我45啦。你45歲，你仲儲得過一婚啊？你笑到你死咯！想係少少，依家呢就係有啲問題咯。咩問題啊？依家呢仲有啲問題，睇下佢我外母要喺佢嗰度，喺佢上面嗰度住咯。咁咩原因你要喺佢嗰度住啊？一開始唔係喺佢嗰度住噶。啱先講到借錢嘅係咩問題啊？吓？佢借錢呢係當時係佢咁樣嘅，我講從頭講到尾俾你聽下啦。你講。啊？喂？咩事啊？喂？你係咪冇信號啊，閪仔？哥哥？哥哥？佢應該係冇信號啊，閪仔。喂？我就嚟斷你噶啦！叔啊！喂？喂。你信號有問題啊？你講。主要呢係我老婆準備生嘅時候呢，我細妹同我妹夫去創業，佢問我阿媽借30萬。我阿媽手頭上冇咁多錢啊。
啊就想佢喺我度調10萬，係先俾咗我細妹，點知我老婆咧唔同意嘅，唔同意咁點啊？仲講咗啲唔好聽嘅説話，講話又要生 BB 啦，要坐月啦，嗯，仲有啲 BB 啲教育費，咁你想點啫？你直接講就得啦。總之意思咧佢就冇借，咁即係點啫？但係我係應承過我細妹呢個喎，突然話唔借，係有啲講唔過去噶嘛。咁借咗定係冇借啫？唔借，但係我老婆咧偷偷將啲錢啊轉咗俾佢啊嘛，佢自己嗰度，啊，我根本攞唔到10萬蚊出嚟。咁攞唔到10萬蚊出嚟，咪唔好借咯。我個細妹咧，佢同佢嘈起身，當時咧仲鬧我細妹，我細妹就吹咗下佢喎。啊，你細妹推你老婆係咪？係，咁又講啲好難聽嘅説話，激嬲我細妹啦。我細妹咧，咁係攞住個刀，割傷咗自己嘅手，仲割咁點啊咗到大肚麻添喎。啊？咁我後面咧，我送佢去醫院，我同我阿媽咧開緊車送緊佢去嘅路上咧，佢突然間又話咁肚痛。啊，當時咧，我老婆係嬲到頭上啊嘛，我都以為佢講玩笑嘅，咁即係點啊？就揀咗先送我細妹去醫院。後嚟咧，佢話羊水穿咗，啊，神機幫佢叫咗救護車送去醫院。啊，當時咧，大家都嬲到頭上。佢係到底想講啲乜嘢？佢喺醫院嘅路上打電話俾我啦，啊，我冇聽到啊。唔好之後咧聽。，啊，個電話那邊講要剖腹產喎，啊，佢自己就簽咗名。後哦，嚟剖腹產，佢你自己簽咗名係咪？係，啊，後嚟咧個仔咧出咗世啦，哦，得生咗個仔啊，我外母呢恭喜你啊！恭喜後，好好咁我外母咧過嚟照顧我老婆。出院嗰陣啊，我都有想過去接佢㗎，嗯，但我外母咧好似唔想我地口咁喎，叫我返屋企照顧好我細妹。咁你覺得你外母啊媽媽佢照顧你細妹咯？照顧我細妹，但係佢有個喎，吓？佢想我乜嘢啊？佢等我老婆返佢嗰度住啊。咁你老婆翻去佢嗰度住，你哋屋企照顧唔好佢，咪翻去你屋企住咯，翻去佢嗰度住咯，有咩問題啊，叔啊？啊？冇問題，佢都冇有道理噶嘛，咁易人講啊。點樣樣講啊？咁你哋屋企又唔理佢，又唔撩佢，生仔嘅時候要佢自己簽名，咁佢翻去外家住係咪正常啊？阿叔啊？佢有佢照顧，你話我家啲唔順口喎。你點算好啊？你咪走過去做上門女婿咯？點算好啊？準備3分咯，想唔想3分啊？唔想噶嘛，你做咩工噶？我哋喺呢度都做生意嘅。你做咩生意啊？你肯定唔係做生意啊，做生意喎。我係做生意啦，你做咩生意啊？我喺呢度啲搞啲水電噶嘛，裝修噶嘛，咁你做電工係電工啦，做生意幾錢個月啊？都有2萬左右啦。你有冇啊？你咪死吹水喎！誒，吹水有咩用啊？咁你係咪真係有2萬先？電工嘅啫喎。有電工就最低噶啦，2萬最低噶啦。
你肯定係吹水啦！如果係咁樣嘅，電工2萬最低喎。電工幾錢個月嘅？快話俾我知，你做咩電工啊？2萬。係嗰啲裝嗰啲三相電啊，家居裝修嗰啲啊。三相電家啲裝修係乜嘢？你3,500，你又講到自己2萬蚊，你真定係假啊？電工2萬算少噶啦，我都按最少就講噶啦。你按最少至講係咪？有冇人做電工嘅連埋上嚟？屌，唔知真定係假嘅。打本色哥 cut 咗線，都唔知真定假。你2萬，你10萬蚊你都攞唔出嗱，呢個隨緣啊嗱，做電工噶啦。你好啊，火炭朝偉。你好啊，隨緣。喂，你好。你係咪做電工噶？係啊。你幾錢個月？邊有咁多？佢吹水啫，300到350蚊一日。你聽唔聽得到啊？300到350蚊一日，一個月幾多錢啊，大佬？咁咪1萬蚊到咯。咁咪1萬蚊咯。咁就2萬喎，差1倍喎。300多萬啦。咁你做咩講到你自己2萬啊？點計啊？你351萬5啊，50日㗎你㗎，一個月啊？嚇？你啲數體育老師教啊？你到底幾錢個月啊？呢個唔係重點，咪錯，呢個唔係重點。電工有好多種嘅，有啲電工呢就帶住幾個人去嘅，有啲係自己做嘅。如果自己做嗰啲呢，3日打魚啊，2日曬網嘅，1萬都冇嘅。你到底幾錢個月啊？至少2萬啦。屌，吹啊你啊吹啊！去越南換啊，你有錢啊？去日本啊？冇噶，一般如果純正電工自己行去炒更自己做呢，一般係1萬至8千蚊左右。係啦，咁就啱啦。咁啊，去越南換咪有咯，換越南幣啊。廠房啲佢啲佢拉線嗰啲嘛，拉咪佢話包工包料噶嘛。佢廠房咪先，而家有得俾你做噶，做完間廠房就第二間廠房。咁我哋唔講呢個問題啦。如果佢真係有2萬蚊嘅，咁你而家邊個俾你包工包料啫？咁你而家你個老婆係咪？你而家老婆，我哋講翻你老婆啦。你老婆轉過去嗰邊走咗過去啦。啊？我而家問你啊，工人嚟噶。佢講乜鬼啊？我有經常做噶，包工有做噶，有幾個工人俾我做噶。如果佢做包工頭呢，就講埋都係有嘅，1萬零2萬蚊做包工頭就有噶。係啊。繼續講啦，唔好糾結呢個問題啦。我請我老婆翻嚟啦嘛，而家，但係佢冇會嘅喎。你俾啲意見佢啊，本色哥。喂，生咗你冇去醫院㗎？即係出院你先上去接啊？我點樣俾意見俾佢啊，大佬？所以點算咯？而家我都唔知。咁你老婆唔翻，你個老婆唔翻嚟，你要揾佢得，你揾得少咗都解決唔到喎。你係咪唔俾錢俾你老婆㗎？你到底咩原因啊？個老婆唔翻嚟，你講先得㗎。我真係聽唔明白你喎。我聽得明佢，佢話佢個老婆生嘅時候，佢個老婆自己入醫院自己簽字，佢唔聽佢老婆電話，所以呢，佢老婆呢就生咗 BB 呢就翻咗外家，係咪？咁你點解唔聽佢老婆電話呢？咁咪抵啦，我都走啦。係啊，一個鬼門關樹，你唔聽人電話喎，我唔走啊。係啊。你俾幾錢俾你老婆做家用㗎？我想問一問啊！啊？我當時以為你俾幾錢佢個老婆做家用啊？你講乜鬼啊？以為佢講笑嘅嘛？我當時以為佢係講笑。喂，個老婆大住肚，你電話唔聽啊？呢啲叫做講笑啊！就算講笑你都要聽，大住個肚，你點知佢幾時生得㗎？我真係服咗你咯！生仔啲錢係咪你出㗎？俾我阿妹咯，所以同我阿妹嘈交起身咯。依家又會有遺產期。你阿妹未嫁咩？你都45歲，你阿妹未嫁㗎？佢咪有妹夫㗎？
梅科做生意啊，喂，你個妹未嫁㗎？我點知道佢會講真聲㗎，真定聲㗎？喂，你妹成日返你屋企做咩㗎？喂，你唔出聲嘅？佢可能冇咩信號錢啊。係我岳母㗎，係我外母乸㗎。佢話咩鬼啊？喂，你阿妹啊，點解成日返你嗰度嘅？我妹係我家嘅人，點能夠翻去呢？我同阿妹自細咁感情都好好㗎。佢都唔成日返㗎。你咁樣啦，哥哥啊，你好似死唔我同斷你咁你老婆樣。打交都咗嘅。正常，我阿妹會翻屋企係不唔正常咩？我而家問你啊，哥哥，好似神神化化咁喎，真係。你而家想點啊？你而家係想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外父你個外母咧就將你個老婆接咗翻去係咪？係冇錯。你想佢接佢翻嚟係咪？唉，死啦真係！同佢傾偈就死得去啦。我同我阿妹斷氣呢陣。你咁樣啦，你接你叫你老婆上嚟，你叫你老婆上嚟，你而家方唔方便叫你老婆上嚟？我哋喊唔同一句話而家。你聽你講嘢都聽到我都你講阿朱茵我就嚟發火，我真係頂唔順啊個閪仔！斷氣啊！聽佢講嘢啊！嗱，阿哥哥，我想問你，每個月俾幾錢家用俾你老婆啊？你講啊，我都俾佢保管嘅，你啲錢有呢度邊個嚟我㗎？問你俾幾多家用啊？ 2000咯。你俾2000家用俾你老婆每個月？ 2萬蚊一個月俾2000蚊咁少啊？咁我想問你一樣嘢，你知唔知你老婆預產期係幾時㗎？個月俾咗2000咁多嚟唔少嘅喎，2000都唔少㗎啦。你又知唔少？我想問你啊，你老婆預產期你唔知嘅咩？我老母，我阿嫲驚佢走樓啊！我問你啊，你老婆預產期你係咪唔知啊？喂，佢都唔講有預產期，我點知道啊？離婚，即係你冇，你唔帶佢產檢過嘅咩？離婚，離婚，離婚，你咪神㗎！離婚，你上嚟係搞，嚟離婚，屌啦！小賢都發火啦，你咪上嚟聽搞笑你講嘢我發㗎？火嗰陣。阿叔，你咪上嚟搞笑㗎？我就想問你一樣嘢。暈嘅你都。係啊，對唔住啊，唔好意思，你哋講啦，你當我冇講過呢句話，對唔住，我自己有毛病，我自己有病，點解我自己就發瘟啊離婚㗎？你講嗰啲離婚都咁兒戲嘅咩？係你我叫阿朱兒戲啊茵，我叫阿朱茵離婚咋，我唔係叫你係啊，啊，佢叫我離婚咋？關你鬼事啊！我想講阿叔啊，你可唔可以你一個月入2萬，你俾2000俾你老婆，你話已經好多，咁你有18000蚊，你用去邊啊？盡借你個咗。妹啦，借咗佢個妹嘛。阿個隨緣，你唔好出聲啊！你等下個阿叔答啦。我要做生意㗎嘛，我要使錢㗎嘛，周轉㗎嘛。點周轉啊？你搞笑啊你做電工，點周跟住你話俾我知，奶奶你嚟啊！喺我新抱媽新抱，等我同佢講，新抱仔等我同佢講，哥哥我激到你死啊！哥哥，我想同你講，點解你老婆預產期你會唔知？使乜個老婆同你講㗎？你唔識同你老婆去產檢嘅咩？你唔識問嘅咩？醫生就話俾你聽，話預產期係幾多？幾時嘅？我俾我阿媽一啲，一你唔好，有應酬。哥哥你聽我講，哥哥你唔好話俾我聽你係包工頭，屌你咪包工頭又講嘢，柒下二下含住粒個攬嚟講嘢嘅咩？你講嘢講唔清點做包工頭啊？佢屌你個肺啊！你2萬蚊一個月俾2000蚊個老婆，仲要話你老母驚你老婆走佬離婚，係我講嘅，懟我啦！我唔知邊直播間啲人鬧嘅離婚，叫你老婆上嚟，我教老婆點樣同你離婚。你老母你係咪男人嚟㗎？2萬蚊個月俾2000蚊個老婆，係驚你老婆走佬？你混吉㗎你而家你咪出嚟混吉嘅啫你！呢個唔係我講嘅，屌！我講嘅，
喺直播間我俾人懟俾人鬧都得㗎啦。我老婆上嚟，我教老婆同你離婚。我知你走樓啊嘛。你咪叫老婆走啊！你催佢翻嚟託啊！咁你而家咪離婚咯？你驚個老婆走佬？而家唔使驚啦！我教你老婆點樣走佬。我啱先佢激到我谷街買行啊！你知唔知？係落去啊你！我真係嘅，我呢個話呢個人話一分鐘之前仲問緊人哋問題，而家叫離婚。我你整得順嗎？你哋直播間啲人可以懟我，你唔關小袁事。我想下平常心啊，唔好懟我奶奶，越懟懟咩啫？我。阿哥哥翻嚟做咩啊？你咁樣你2萬蚊一個月，先俾2000蚊個老婆，係驚個老婆走佬，使乜驚啫？而家咪叫佢走就係啦，你叫老婆走佬啊，你同佢分開咪係咯？嚇！讀話做包工頭，你講嘢啊，聽到我絕經又再絕經又再絕經啊！呢個社會而家好多人出軌噶嘛，而家。你咪有我而家問你啊，你老婆幾歲啊40歲咯。邊個？你啊？你老婆啊？係。唉，早啲走啦！你老婆40歲，早啲走，仲可以介就第2個。最好笑一樣嘢，佢揾唔到老婆嚟揾阿小袁啊！小袁呢度唔係啊，你老婆啊，你老婆40歲先至乜嘢咩？你平時佔咁鬼惡噶嘛，肯定。我話俾你聽，哥哥，你老婆啲脾氣好啦。如果俾到我，你俾咗2000蚊我壓你落床啊！你上嚟一次同你計一次啊！我講俾你聽，哥哥，2萬蚊先俾2000蚊，就驚我走佬，我就走俾你睇。我係你老婆就次次幫你計，你同我瞓一次計一次。你咁鳩孤寒啊！嗱，你唔想用出口鬧你噶啦。仲要自己係包公頭喎，包咩公頭啊？講句説話都講唔清，聽到我新抱仔話事解斷氣啦已經。落去啊！死火！俾人封號。我落去。唔係啊，唔知邊個朱茵封號啊？朱茵封咗咩？我新抱俾人封咗啊！係啊。落咗去啊！我問你啊，你啱先話你40歲一分，我唔信喎。唔出奇嘅小有嘅，小少咯。話俾你聽啊！呢啲咁樣嘅縮骨兼突柒嗰啲人一分唔正常嘅，好正常嘅咋？你老婆盲咗眼啊！你老婆係咪白內障㗎哥哥？你老婆同你拍拖嗰時？冇㗎。你老婆40歲？我第一個老婆都40歲啦。你而家呢個老婆係第幾個啊？係你嘅第幾個啊？第2個老婆啊？咁你第一個老婆點解要走啊？因咩原因啊哥哥？冇得生係嘛？我啲農咁你第2個老婆又係咁老啊？又咁老啊？咁你話我45歲就攞得幾後生㗎，攞25歲啊？啊咩25歲？你第2個老婆25歲啊？冇得40歲。咩25歲啊？第一個老婆你冇得生，佢又搞3搞4咯。你哋有冇證據還搞3搞4哥哥？係咪呢條鐵唔得啊？成日還搞3搞4，鐵唔得，而家又有咗啦，鐵唔得啊！有你鐵唔得，你一定唔可以有嘅咩？哎呀，哥哥你好閪辛苦啊，同你講嘢，真係唔想講粗口㗎。你一係連你老婆上嚟，哥哥聽你講嘢真係好辛苦，我真係唔明你點樣出嚟傾生意，點樣做包工頭。哥哥，我想同你講，如果我勸到，哥哥你唔好講，如果我勸到你老婆翻嚟，你2萬蚊一個月，你可唔可以俾15000蚊你老婆？唉，勸唔到嘅。肯定先至到個咁後生嘅老婆咯，哥哥，你聽我講，如果我勸到你老婆，你嘅意思係咩嘢？咩又後生啊？你話你老婆45歲嘅，唔係40歲嘅？20歲啦，而家我印度係老實，嗰番，唉。嗱，哥哥你聽我講，你阿妹唔係你屋企人，你老婆先係你屋企人，你阿妹係你嘅你屋企係你阿妹嘅外家，仲有嗱，哥哥我同你講，你想你老婆翻嚟，前提下你可唔可以你每個月你出咗糧之後俾15000蚊你老婆做家用，可唔可以？哥哥，請問你在人世間嗎？在人世間唔該你覆一覆我。唔在人世間嘅就一路好走好啦，哥哥。我啲唔在啫，我在個年你覆人先得㗎，哥哥，我以為真係唔在人世間啦。咁你可唔可以俾15000蚊你老婆家用每個月？
我頂你個肺，你出唔出聲啫？聽你講啦。我唔係話要你聽我講啊，你想你老婆翻嚟啊嘛。咁如果你老婆翻嚟要問你攞15,000蚊家用，你肯唔肯？你唔肯我就唔勸你老婆。如果你肯嘅咧，我就幫你嘗試勸你老婆。呢15,000啫，我俾咁多啊，我自己。咁你走啦，哥哥唔使離婚，一定同你離婚㗎，你老婆。冇可能即係喎， 2萬幾蚊一個月嘅喎。離婚唔可能嘅喎。我問佢攞15,000蚊家用好正常啫，你老婆問你要同你養仔啦，又要產檢啦，又要你知唔知哥哥？你老婆同你生小朋友啊，喺死門關行一門㗎要，你知唔知？你幫我解決得啦。點解決啊？攞15,000蚊咪解決咯，你每個月俾家用15,000蚊咪解決到咯，2000蚊嘅唔該你自己食自己。喂喂，如果俾15,000，我一個月都唔知貼得幾多個女人啦，而家。揾啦，你翻食，離婚我都叫離婚啦，死啦！快講啊離婚！哥哥叫老婆上嚟，我家老婆離婚！我俾人鬧噶，你唔好講小雨，等我嚟講，我就醜嘅，我俾人鬧噶啦已經。下位小雨，夠鐘買貨啦。連下一個，係咁先阿叔，死真係。中央都做唔到老細嘅喎。係咁先啊，你攞去。梗係唔使俾錢嘅嘛，我俾咁多錢嘅，萬一走樓點算啊？走啦，而家走啦，唔使係咁先你老婆走啦。而家走咗啦，走好。唔要啦，下一個，小雨。死